潮州之旅第3日最後一日，早餐都未食就走過嚟呢個太佛殿，開元寺太佛殿過嚟睇下呢個有小泰國之稱嘅景點。又見到好多人咧都去租一啲泰式服裝啊，跟住搵埋攝影師過嚟影相，好似又貴又平嘅。咁唔少女仔都中意喺度打個卡咁樣啦。咁確實係幾金碧輝煌，同埋都幾似泰國嗰啲神殿嘅。但係其實呢個太佛寺咧地方就唔係好大嘅，同埋咧真正拜佛嘅地方咧得旁邊呢個偏殿啦，同埋前門嗰個正門嘅主殿嘅啫，其他都係入唔到去嘅。但係你只能喺外邊去睇下佢嗰啲廟啊，跟住仲有個望江樓係可以登高遠望咁樣啦，咁就打卡影相一流啦。之後我又馬不停蹄嚟到呢個韓愈嘅韓文公祠，哇，勁多人啊！啱啱落完雨咧，跟住大家咧之前被困上面，太大雨落唔到嚟，而家先至落嚟咯。咁好彩咧，我過到去咧已經基本上都停雨啦。因為停咗雨，所以我都幾開心嘅。呢個韓文公祠咧，因為係國家嘅重點保護文物單位啦，所以咧入場之前咧係要登記嘅，要實名登記。雖然佢唔使門票，但係要用微信掃一掃佢個二維碼 QR code， 然後做一個實名登記。咁我哋有回鄉證嘅，就登記翻回鄉證，咁就可以入場噶啦。入到去就發現咧，佢有一個南方園林嘅景色啦，都幾靚啦，配合埋古色古香嘅走廊啦，咁都有唔少人喺度參觀嘅。走廊旁邊咧就係講下韓愈嘅生平啦。長廊往前少少咧，就有好多名書法家嘅石碑啦，咁叫做天南碑城喎，成條走廊89米長，咁你可以慢慢欣賞呢啲咁有藝術價值嘅字啦。而正門呢條石梯咧，共56級，代表咧韓文公即係韓愈咧56歲，而旁邊咧都有樓梯可以上去嘅，咁你就可以直達韓文公祠啦。咁我去嗰陣啱啱韓文公祠咧就係重新維修啦，咁所以咧因為裝修嘅關係啦，我就冇得入去啦。希望下次可以過嚟睇下咯。另外，韓文公祠嘅右手邊都有個大廣場嘅，跟住之後咧都有石級可以再上嘅，咁再上面咧就有另一番景色啦。呢度嘅潮州市韓愈紀念館咧就係內地電影《羞羞的鐵拳》神藤嗰個你過來啊嗰度入邊嘅一個情景啦，咁好多人都會過嚟呢邊打卡嘅，影下相啊，扮下神藤咁樣咯。我之前網上都見到咧有啲女仔咧着啲漢服過嚟打卡咯。另外呢度仲有蘇軾蘇東坡寫嘅潮州韓文公廟碑，另外仲有好多古文古碑刻，都好有藝術價值。另外呢度咧仲有個博物館㗎，係韓愈嘅勤政廉政展覽館，要講下佢嘅生平事蹟啊、勤政愛民啊，然後點樣治理潮州啊等等，咁都有唔少嘢睇嘅。仲有啲雕刻啊，然後有啲潮繡啊、剪紙嘅民間工藝添。然後再登高上一層，就終於嚟到呢個侍郎閣呢邊啦。咁咧呢度景色非常之靚嘅。咁除咗嗰個有呢個韓愈紀念館之外咧，咁其實最主要係睇翻下邊嘅一個江景嘅。侍郎閣入邊咧都係繼續講韓愈嘅精神啊，點樣治理潮州啊等等嘅一啲生平事蹟嘅。上到嚟潮州市嘅高處咧，就最好睇就係呢個港仔橋啦。咁呢邊咧打卡咧都一流嘅。之後喺旅遊中心咧有阿姐介紹咧，本地阿姐就介紹呢間牛雜粿條咧係潮州本地人最中意食嘅，話幾好味嘅，都有講明噶啦。本地人咧就收10蚊嘅啫，咁外地人咧就可能要收15到20蚊，對外地人要貴啲嘅。咁但係我都想試下本地人食嘅嘢係咪真係咁啱我口味，咁所以就過咗嚟食呢個特色潮州粿條。要咗個細份嘅牛雜粿條都要20蚊啦，咁另外就要咗個沙茶粿條，佢就有豬肉即係瘦肉片嘅，跟住配咗個牛肉丸湯俾你嘅，咁都係20蚊咯。咁就本地人就應該係10蚊嘅啫。咁啊呢個就偏貴少少啦，但係嗰啲味道都唔錯嘅，特別係沙茶醬嘅味道都幾濃嘅。之後就過咗嚟下西平路呢度，咁因為頭先食嘅粿條唔夠皮啦，咁所以就嚟咗呢個老市場老鵝呢度開元店呢邊試下啲獅頭鵝啊、
試下個老鵝 O 唔 OK 啦。咁呢度係死拼嚟嘅，就120蚊。咁喺美團買咧就代金券咧就有優惠券咧可以購買嘅，咁就少過120蚊啦。咁就睇你個代金券優惠券有幾多啦。黐，即係我嘢，大攞手啦。呢邊呢個。超彈嘅，因為我用到柴，用牙好。喂，當然。總值魚尾，一個喂，點解咁要水分？好後浪咯，呢嚿龍頭，呢個我中意個蒜泥醋，人家蛋餐就很大個，一大塊。所以幫我咁點呢個汁實先。哇，有口即溶哦，真的粉哦，粉嫩的。我都食啊，呢個好食啊！食完老鵝之後就去開元寺啦，嚟呢度燒香拜神祈下福先。咁呢個開元寺都係好出名嘅，潮州一個重點景點嚟嘅。咁我覺得佢都幾莊嚴，然後又宏偉，古色古香又靚，咁都打卡都幾好嘅。開元寺都係免費入內參觀同參拜嘅，不過入到佛門清淨地咧，就記得大家要安靜少少啦。咁就稍安勿躁，可以俾少少佛性啦，參透下一啲佛經咁啦。就算大雨過後咧，開元寺呢度一樣咧，都係好香火鼎盛咧，好多人過嚟參拜㗎。咁然後大家都可以係好靜靜地咁樣去參拜啦。咁仲有祈福啦。我覺得有啲建築咧都幾靚嘅，我幾中意呢啲中國風嘅建築啦，長廊啦。同埋有啲感覺係南方嘅一啲蘇式園林咁樣啦，紅牆咧真係好吸引啊，打卡真係一流啊！依家時下啲後生女咧都中意 cosplay 咧，着埋啲 Lolita 裝啊、日式嘅可愛裝啊過嚟打卡嘅。參拜同參觀完開元寺之後呢，我又想食甜品啦，咁就去咗附近一間李記甜湯試下潮州本地甜品啦。雖然佢鋪仔細細，但係佢甜品糖水嘅種類真係好多㗎。咁我就特登嗌咗2個特色嘅，
一個就係冇湯嘅潮式芋泥白果，就好似係撈咁樣嘅。另外一個就係椰汁薑樹甜湯。芋泥白果啲芋泥同白果都唔少嘅，芋泥仲好結實添，結撻撻咁樣咧，好張口下嘅。我略嫌啲芋泥甜咗少少，白果反而冇咩味。薑樹係潮州特產嘅一種樹類，同呢個淮山有少少相似嘅，都係有健脾啊、益肺啊等等嘅功效嘅。咁我食到個椰汁都幾鮮甜，配埋個薑樹又有啲白果都唔錯。聽講開元寺附近有呢條下坪西街，仲有其他好嘢食嘅，咁所以我過完開元寺之後，食完甜品之後，就過嚟呢邊繼續行啦。喺度搵到呢間純純果汁冰，咁佢有西瓜冰啊，有牛油果冰啊，都幾好食嘅。同埋咧有美團，價錢咧係比較平啲嘅。所以呢個小紅書介紹之後呢嚟食。之後繼續行就發現原來黃翠如代言咗呢條街成條街嘅所有芝麻茶，全部芝麻茶都話自己係老牌芝麻茶，都係黃翠如代言嘅。咁黃翠如一介紹之後咧，就帶起一個熱潮啦。掃完街之後又去食宵夜啦，就嚟到呢間豐春白粥。咁咧就話以前係老牌店，而家變咗網紅店。本地司機咧仲話呢間嘢唔推薦啊，又貴又唔好食咁。但係我食咗之後又發現唔係咁一回事。我見到有本地人嚟食啦，着晒拖鞋咁啦，跟住亦都有外地人同旅客過嚟食啦。咁就見到個地方都幾大啊，仲有2層添。咁服務都唔錯嘅。咁同埋咧，去呢度咧就係食潮州最中意嘅夜粥啦、宵夜白粥，然後再配海鮮啦。咁都有唔同嘅種類嘅。我見佢熟食啊、半熟食啊，樣樣嘢都幾多幾豐富嗰啲嘢。佢呢度白粥咧就2蚊一位，任食咁得嘅，食一碗都得嘅。然後啲料咧就係根據唔同嘅料，佢會有唔同價錢。咁你見佢好似 canteen 咁咧，阿姐咧會畢俾你嘅。咁有貴有平啦。咁啊有啲鮑魚啊、龍蝦啊、蟹都有嘅。對蝦那麼快就沒有？還有哦，咁然後亦都有一啲魚啊，佢哋叫潮州魚飯啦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啲滷水嘢啦，同埋有啲半成品啦。仲有一啲刺身啦，甚至乎係一啲凍嘅凍嘅魷魚啦。跟住仲有一啲九肚魚啊、秋刀魚啊，同埋絲蝦味。就是那個雪川菜，就是這個是吧？對，哦，它是不是半熟的？還是已經有一點點熟是吧？半熟的，半熟，它一定要過一下那個熱水。總之你攞住個托盤咧，要咩咧，跟住就叫架姐畢俾你。咁最後架姐咧好殷勤咁會跟住你睇你想要啲咩咯。除咗每人一碗白粥之外咧，我仲要咗呢個黃豆上炒豆苗啦，跟住仲有熟煙啦，熟煙就係呢個鮑魚啦、魚飯啦，跟住仲要咗生煙嘅蝦啦，佢哋叫對蝦。咁啊潮州毒藥食咗睇下有冇事啦。跟住呢個都係熟煙嚟嘅，其實就係八爪魚仔啦。跟住最尾咧仲有個生煙嘅生蠔啦，都睇下有冇事啦。潮州毒藥，結果嗰晚又真係冇咩事。唔知係咪因為送白粥嘅關係咧，我浸咗入去咧，可能變咗半生熟咧，反而就冇咩事啦。食咗咁多海鮮，我覺得份量都幾足嘅。咁然後一共咧都係食咗214蚊啫，而且每一樣餸嘅味道都真係唔錯，我覺得幾好食，我就覺得好抵啦。咁啱喺我哋酒店附近就有之前本地司機推薦嘅樓下大排檔，咁我就試下呢間嘢同豐春白粥比邊間更加好食、更抵食。點咗豐春白粥冇食嘅生腌脱堪，即係絲堪，份量一般，味道還可以啦。仲有避風塘瀨尿蝦。避風塘啲料就好多啦，金蒜都好多啦，但係瀨尿蝦個份量咧，我覺得唔係太多，啲蒜係幫佢頂起咗啫。蒜蓉黃豆醬番薯葉同豐春白粥比，好似份量少啲啲啦，不過味道差唔多。白灼海蝦一碟得8隻，真係少得可憐啊！仲要有大有細，細嘅多啲。我後邊唔夠食，仲加多咗個青瓜豬頸肉涼拌菜，咁一共5樣嘢啦，4個大菜一個涼菜咧，144蚊1毫。我覺得海鮮嘅份量冇豐春多啦，個碟頭冇人哋咁大碟啦，同埋味道冇人咁正咯。咁我覺得都係豐春抵食啲咯。最後佢都有大眾點評打卡，然後俾1毫子就有一個甜品俾你嘅。好快咁就又食又玩，結束咗3日3夜嘅潮州行程啦。咁我覺得呢次潮州之旅都幾好玩嘅，有啲地方都未玩夠，有啲地方咧就未食夠，咁所以我都會再嚟潮州一次嘅。